各位網友大家好啊，我係余師兄。大家睇到背景嗰幅圖，抬咗副機落嚟，準備大修啊。但係今日就唔係講大修，修理呢副機器只係整個過程嘅一部分嚟嘅。成件事真係一匹布咁長啊！借呢個機會都同大家分享下整老爺車嘅一啲過程啦。我哋翻去過去睇下呢架車有幾咁天殘地缺。好，去片。幾撚多單車？爆撚咗個 sensor 啊！插翻去，跟住咧包佢就算啦，冇嘢啦。呢條裏邊嘅，要出嗰啲，係啦 ，OK。好。準備開機，燒返冚佢。好撚妥當㗎啦，個發欄喺嗰度。我就淨係點咗焊嘅啫，暫時固定咗佢。你冇理由未度好晒位就燒實佢㗎嘛，係咪？電焊係咁上下㗎啦。好，睇下咩事啊！幾多㗎？我最尾度一次係3，你隔離之後好似係3.6。3點幾，哦，夠過啦。依家2點。呢個係75至91年，呢係89年啊，呢係3.5啊，過到啦，夠過啦。依家2點幾啫嘛，夠啦 ，OK。雖然睇得唔清楚，2.4幾啦。搞掂。係啊，睇得。好嘢。dashboard 好多燈着晒啊！用咗幾唔夠杯啊？